而家咧係朝頭早8點半啦，我哋 check out 咗之後咧就搭呢個的士啦，就會去呢一個長途巴士站。咁我哋今日咧就會去出草嘅。坐車個月台咧就係呢一度，直接行出去就得噶啦。咁你揾翻你張飛係寫住幾多號月台啦，咁你就上車。咁我哋咧就係呢個3號月台啦。佢係有中文噶，寫住係束草啊。放好行李上車，巴士沿途嘅風景，大約坐個半鐘呢就會到達束草。坐咗個半鐘頭巴士呢，我哋就到咗呢個束草啦。咁呢度呢就係束草嗰個巴士站啦。我哋預早呢買定後日呢會去春村嘅車票。跟住呢，我哋就搭呢個巴士呢，就去酒店。呢度就係我哋 book 咗嘅酒店啦。咁呢，入到嚟呢個大廳呢，你就見到呢，佢係有2間酒店呢 share 一個大堂嘅。咁我哋嗰間呢就係呢個 Best Hotel。呢間酒店咧雖然平咧200蚊，咁但係佢好方便喎。佢對面就係Daiso啦，跟住入到嚟房間咧就係咁嘅，係好新啊！竟然咧係有個洗衣機啦，跟住咧有得煮食，有星盤，跟住咧有2張床啦。雖然係好似好細咁樣，但係成間房個感覺係好乾淨嘅，係一間新嘅酒店。跟住咧睇下個廁所啦，廁所，哇！竟然咧係有一個少少嘅浴缸啦，咁都係好新淨嘅。放低咗啲行李之後咧，我哋就搭巴士咧去市中心嗰度行下啦。就係束草嘅魚市場啦，咁好多遊客咧都會係去呢一度嘅。咁裏邊除咗海鮮之外咧，仲有好多泡菜啊，有好多種類啊。上邊嗰啲呢就係獨島蝦啦，咁好多人都會買咗海鮮喺度食埋嘅。晏晝我哋就去呢一間係韓國地道嘅，又係家庭餐館食。이거 하나，이거 네， 이거 하나， 이거 하나， 네。我哋咧就嗌咗一個泡菜烏冬同埋牛肉紫菜包飯卷。咁咧而家咧就試食下啦。咁呢個係牛肉嘅。其實我唔想食個頭啊，我試食呢個。中間係咁嘅，有芝士啦，又係牛肉嘅。呢個咧係佢哋自己親嘅現場包嘅，所以咧應該好好味啦，有少少麻油味啦。食到有牛肉同埋蛋，好味㗎，因為咧試下呢啲先啊！呢個筷子我未食過㗎嚇，但係冇辦法，只可以咁樣嗱。條片
我要試食下啊！呢個好明顯咧係嗰啲方便麵，即係公仔麵嗰啲湯包咧沖出嚟嗰種味嚟㗎。係啦，呢啲都係假魚片啦。咁今日晏晝嘅分享咧就係咁樣啦。而家我哋咧就會去一個景點啦，咁就叫做亞爸村啦。咁嗰度咧就係我唔記得咗啦，係某一套韓劇咧就係喺嗰度取景嘅。咁嚟到呢個束草咧，個感覺都好得意啊，因為佢又唔同我哋之前江寧嗰個地方啦。咁呢度就好似係比較城市啲啦，多鋪頭啲嘅。咁江寧咧就係好似係農村標啲咁嗰隻嘅。呢度咧就係去亞爸村嘅碼頭啦。咁我哋咧就要坐呢隻船咧去亞爸村嘅。船程大概2-3分鐘啦，每個人就係2個6港幣。咁咧就要靠人力咧咁樣拉嘅，呢隻船係。咁其實個距離係好短嘅，只不過喺對面嗰度咁樣拉隻船過嚟呢一邊嘅咋。咁如果你唔搭呢隻船咧，其實係可以行路嘅。呢度咧就係亞爸村啦，就係呢個藍色生死戀啦，同埋有啲韓劇咧都喺呢度拍嘅。有啲似長洲嗰個感覺，或者南丫島啊。呢度咧有好多小店啊，通常都係食嗰啲血腸、魷魚血腸、海鮮咯。咁一場嚟到咧，我哋就進行第2輪嘅午餐啦。咁呢度咧就見到係食呢個，我想試下呢種蟹麵啊。咁咧我哋就見到係15000啦，咁所以唔係太貴，咁就嗌1碗啦。呢個咧就係蟹麵啦。咁佢有2隻蟹啦，跟住下邊應該係啲公仔麵嚟嘅。咁咧而家咧就試食下呢個螃蟹拉麵啦。咁咧，佢成隻蟹咧，就係咧咁大隻㗎，咁大隻嘅。咁咧，我未食㗎吓。呢個試下，首先咧就試下呢個湯先，睇下係咪公仔麵個湯。佢係公仔麵個湯嚟嘅，但係咧你係飲得到佢係帶有鮮味嘅，即係唔係海鮮公仔麵嗰啲嚟嘅。跟住咧呢個麵啦，呢個麵就好似係比香港買到嗰啲韓國公仔麵好似幼身啲。呢隻係唔知係咩麵啊。咁我都試下呢個麵，少少煙煙韌韌啦，清淡嘅，唔係好濃嘅。跟住咧就試下呢個蟹啦。咁佢啲蟹殼係好軟身嘅，我掹唔到成條出嚟，掹唔到啊！呢個係咁樣啦。蟹肉咧雖然係細幼啲啦，但係咧係好鮮甜嘅。咁呢個就係
15,000 won 嘅蟹麵啦。咁咧，你哋梗係想試下噶啦。係啊，個底係咁樣嘅，冇嘢嘅。跟住個麵，跟住呢個，哦，呢就係呢度裏邊有嘢啦。頭先咧，我哋嚟阿爸村嘅時候咧，就係搭船噶嘛。咁而家我哋就試下咧行路嘅。咁佢好得意嘅，好似青衣荃灣咁咧，佢係可以中間行橋過嘅，就唔使搭頭先嗰隻船嘅。完全係青衣橋啊！呢度上到嚟橋頂呢，咁個風景呢仲靚啊，可以望到好遠啊，望到嗰個摩天輪添啊！大家有時間呢都可以過嚟阿爸村呢度呢睇下㗎，咁我覺得都非常之值得啊！呢度呢仲有一個好大規模嘅海鮮檔。跟住呢，我哋就去下一個景點就係叫做靈琴亭啦。由條橋行返落嚟呢，大概20分鐘就到㗎啦。呢度係對住超級冇盡頭嘅大海。今晚嘅晚餐呢，我哋就係買呢個年糕啦，同埋呢個薯仔煎餅。